雷三，他是我的兄弟。嗨，兄弟，兄弟，兄弟，大家你好。我先系你爸打，哎，系你阿嫂啊。喂，你死咗你系人定鬼啊你啊？你唔好讲呢啲啊。Bosco、马仔、翠如 BB 呢一个咁错综复杂嘅关系，系《溏心风暴三》嘅剧情。今次 Bosco 饰演嘅角色，女友多到排住队，唯独同翠如 BB 就疑幻疑真啦。我哋系兄弟嚟嘅，即系开头真系完全冇任何男女之间、男女朋友嗰啲咁样嘅感觉嘅，即系当佢我当佢男人嘅，佢当我姊妹咁样嘅，咁系啦，所以我觉得几可爱嘅，即系我觉得呢个角色。咁有冇啲即系譬如亲热嘅场面咁样噶？系有得咁多女朋友，点会少得啊？系咪先？有啲剧本未出晒啦，咁如果真系有嘅话咧，都算噶啦。萧正楠，喂，你自己过嚟睇啦，你即系过嚟夹住咯，喂，你自己屋企人你夹，咁唔使我夹噶嘛，系咪啊？佢成日嚟我屋企。但是呢冇嘢，佢每次係去同其他女仔喺樓下 happy 完，因為揸唔到架車走，咁就上嚟我屋企借宿一宵，呢個就是我哋兩個嘅關係。哇！借宿我有興趣嘅問落去，咁會唔會有啲咩親熱嘅場面呢？借宿宵喎，上你屋企喎。你頭先睇到啦，佢後面嗰啲女全部咁精彩，佢點會同我有興趣有親熱嘅場面？马仔虽然忙于拍摄新功计，但系亦都抽出时间客串几场戏。不过佢就冇 Bosco 咁好艳福啦。哇，羡唔羡慕啊？咁多 Bosco 咁多女朋友喎、啊。绝对唔羡慕，十几廿个你点搞啊？你点照顾啊？你照顾得呢、這个嗰、那个又呷醋，我唔制啦。呢啲俾阿 Bosco 啊，我呢啲好专心一意嘅，一个够。头先咧，翠如话睇下有会唔会加啊嘛？我话好啊好啊，我唔 mind 嘅，即系剧情需要就得噶啦。你好开心啊，但系你唔 mind。唔系啊，因为我而家对住全部都系古装嘅女仔，而家见到啲时装嘅女仔又佢开心。OK OK， 即系其实你都想啦、啊。除了马仔之外 ，Yumiko 都是特别客串。这一次是他第二次拍 TVB 剧集。上一次是十年前跟马仔秀才爱上兵。那会不会今次很紧张？十年之后再回来公司拍剧？我又不会紧张，我反而觉得很。